好，今日就問兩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，點解買保險買泰康冇買其他公司？因為我買泰康就係睇中個養老社區，我要將我自己嘅命運操喺自己手中，唔想等我老咗唔喐得嗰陣時先問個仔女：你去邊度啊？好，咁第二個問題呢，就係而家今次嘅體檢係去深圳前海泰康國際醫院嘅，咁係買保險每年都會贈送嘅體檢服務啦，感覺係點樣？即係呢2日嘅體檢。前海醫院新乾淨，服務好，由頭到尾都唔需要自己擔心去邊度做乜，邊度做乜，有個專人帶我去做晒返嚟。然後呢個廁所係全中國醫院最乾淨嘅廁所。咁就全程體檢服務都 OK， 好滿意係咪？全程體檢服務好滿意，我要求紙質報告，佢會打出嚟俾我。我要求喺電話醫生同我講解，因為我唔識國語，佢話會派個講廣東話同我講。我要求講完之後幫我寫低，我驚我唔記得咗，佢亦都答應咗。咁我覺得呢個服務係好難得咯。咁就同你做嗰個洗耳嘅服務呢，有醫生啦，有嗰個沖水嘅護士啦，仲有幫手挖翻嗰個耳石，係啦，耳石出嚟嘅嗰個護士哥哥啦。咁你覺得呢3個人嘅服務點樣？我都唔相信可以去醫院洗耳、搞耳石會咁方便，同埋係睇咗3個部門，耳科裡面嘅3個部門。第一個就醫生檢查咗之後，第二個就係個護士幫我洗耳，睇下洗唔洗得出嚟。再第3個係一個專人內鏡度照住嚟洗。咁我先俾嗰少少錢，我覺得各位都唔應該去外出咩採耳啊嗰啲唔可以唔信嘅，因為佢直情攞個有個鏡係照住你耳仔，個醫生係睇咗你耳仔裡面係點樣先慢慢同你採落去。我覺得我好滿意，我以前冇諗到係去醫院度採耳係咁簡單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採訪到呢度，多謝晒。